大家好，我係 Rachel，Pilates 老師，Conscious Movement 老師，好高興第二次又見到大家啦。第二次乜嘢咧？第二次 workshop 嘅意思咧係講緊我哋講解動作嘅內容咧係會比較細緻同深入嘅。咁呢個唔係訓練 class 嚟嘅，咁但係希望藉住workshop 入邊啦，分享一啲動作嘅原理 anatomy 嘅知識，令到你下次再做同一樣動作嘅時候有一個新嘅感受。好啦，downward facing dog，我估大家撳入去呢個 video 有興趣嘅時候，應該係yoga 嘅 practitioner 啦，或者都有啲興趣，想知道點樣叫做啱一個動作。如果已經有練習做練習 downward facing dog，有練習過 yoga 嘅同學咧，你可以試下停一停個 video，就做你平時做開嘅 downward facing dog，然之後 set 個 timer 嘅1分鐘，係啦。靜止開住係 downward facing dog 1分鐘之後，跟住先翻嚟，係啦。如果你係 downward facing dog 咧，擺位啊等等做得都 OK 嘅話咧，你係會覺得1分鐘入邊都係好舒服嘅。相反啦，如果你 downward facing dog 嘅 set up 做得唔係太理想嘅話咧，1分鐘嘅時候你會覺得手可能開始攰啦，頸呢度會縮埋啦，膊頭呢度會有啲掹住啦。或者甚至乎腰唔舒服嘅，如果腳有拉展啊，有伸展嘅感覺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咁嗱，留意啦，我頭先所講嘅話，如果你 downward facing dog 嘅 set up 唔係太理想啫，我唔係講話你嘅身體柔軟度唔高，因為呢一個downward facing dog 咧係好入屋啊，好大眾化，係咪應該咁講咧？係啦，好平易近人。掟到個字出嚟，好平易近人嘅。咁不論你身體柔軟度高或者唔高，做呢個動作都會有果效嘅。咁相反啦，如果你個柔軟度好高，你覺得做 downward facing dog 係冇 feel 嘅話咧，其實你都有進步嘅空間。我哋要做啲咩開始咧？反而係做一個小實驗。好，我打側身啦吓。咁我哋可以坐喺個凳仔嗰度做嘅。我哋咧會陣間將手伸長啦。咁係有啲凍嘅。咁咧我哋會由呢個係開始，跟住係我哋嘅終點，開始終點。我哋有兩個唔同嘅 set up，睇下由開始到終點嘅時候，邊一個 set up 會快啲到達目的地。咁第一個 set up 咧，我就已經展示咗啦。我哋試下由開始終點。做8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做完第一 set。第二 set 係乜嘢咧？第二 set 咧，你啲手指咧要咁樣嘅，係啦，成程都係要咁樣。係咪？我唔識點樣形容呢個係咩嘅手嚟啊？OK，好，做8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咁回想一下 set up 第一個 set up 定係第二個 set up，你喐嘅時候個動作 movement 會快啲咧？係啦，依稀印象記唔記得咧？唔記得就即刻試啦。係啦，咁就係第一個動作係會快啲嘅，快啲嘅。好啦，記住呢個test result 先。咁我哋陣間再講翻。係啦，downward facing dog，我自己教學嘅經驗啦，見到好多同學做嘅時候咧，都會膊頭唔舒服嘅，尤其是喺 yoga 一啲 dynamic 少少嘅 movement 咧，我哋 set 咗 downward facing dog 嘅時候，會攞起一隻腳，係啦，縮埋個膊頭，我 downward facing dog 咧，我 downward facing dog 咧已經縮埋咗個膊頭，我再攞起一隻腳嘅時候咧，佢哋其實會覺得更加辛苦嘅，係啦。咁點樣戒呢個習慣咧？就係又巧妙嘅，就係我哋頭先嗰個小實驗咧，咁樣。當人要快啦，或者有壓力啊，或者等等嘅時候咧，最一個好primary 嘅動作咧，就係即刻縮埋。咁係最少，呢個係求生嘅本能嚟嘅。係啦，冇見到我，冇見到我老細，唔好俾我做，我唔知道，我唔知啊。
你唔會，我唔知啊，咁樣將我頭戳落去噶嘛。咁所以點樣去戒呢件事咧？就係、我哋陣間喺脊嗰度會做呢一個動作，反而係慢啲呢個動作，提醒翻自己唔好咁易縮。試下再做第二個 set up 咧。當你一路咁樣，我突然間要將膊頭送叫送向前啦，送向前係冇咗嗰個力量嘅，你要諗一諗再褪出去先係嘅。好，呢個係第一個巧妙。第二個巧妙咧就我哋就試下要咬文嚼字啦。英文downward facing dog 係啦。點解佢會去 name 呢樣嘢咧？因為你做咗呢個動作嘅時候，你個頭啊，你個上半身中向下啊嘛，係啦。甚至乎我哋中文譯咗佢叫做下九式或者下犬式，我都會覺得我以下撳低啲先，係啦。就係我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我中落去啦，我休息啦咁。咁你咁樣送自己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有一個放鬆嘅狀態。我睇住膊頭咯喎，咁我膊頭又會縮咗向前咯喎，咁咪又喺呢個唔係咁好嘅基礎上面，啲重力咪食咗落去咯。咁如果嗱，首先講咗第一樣嘢先，膊頭縮咗去，回想翻，我哋要啲手指靈活少少，諗住一個 Q，Q 即係唔係好得意嗰個 Q 啊，係 CUE 係啦，一個你叫做口令啊，或者叫做 verbally 嘅一個指示啦，一個 Q 就係膊頭離開耳仔，褪或者將膊頭送後，你哋會唔會覺得容易啲去感受啊？將膊頭送翻去後面，係啦，即係唔做怕醜仔啦。我由咁樣嘅時候，我唔做怕醜仔啦，送翻去後面嗱。但係留意啦，手嘅擺位唔一樣嘅。如果我嘅手喺呢度，就係送翻去耳仔後面啦。但係如果我舉起嘅手或者我嘅手唔喐，膊頭縮起，我嘅膊頭送向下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會話膊頭同耳仔，膊頭離開耳仔就係咁解啦。你唔會隻耳仔跌咗落去個膊頭度噶嘛？個耳仔跌向膊頭個方向，係永遠都係你個膊頭縮起嘅。咁所以諗住膊頭離開耳仔咧，就係一句萬能嘅說話。嗱，我哋觀察啦，頭先正面手唔舉起係咁啊嘛，好蠢啊呢個人。誒。咁手水平線先啦，膊頭呢個空間，膊頭離開耳仔，佢又向咗下咯喎。好啦，我哋舉起手嘅時候，膊頭離開耳仔，係啦。一啲neurological 嘅知識咧，就係如果你縮咗上去咧，手舉起咧，你係好難，你可能將膊頭離開耳仔噶。咁所以咧，呢啲手指要喐一喐，由你個 extremity 去嗌醒翻呢個神經，跟住咧先會容易啲咧，將膊頭離開翻耳仔嘅。咁陣間大家要記住呢一樣嘢咯喎。頭先所講嘅咧就係上半身嘅 set up，原來我哋下半身咧都係促成做得件事唔係咁理想嘅。我將個電腦落翻近啲先，係啦。下半身唔係促成，下半身促成呢件做得唔舒服嘅事。好，我攞起我哋要去翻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少少棘啊。我試下將我哋第一個 workshop 嘅嘢去聯繫翻，係，因為我哋第一個 workshop 咧教咗咩叫蹬直伸直腳或者企直個人。好快 recap 一次。膝頭曲企直，我將個膝頭咁樣壓向後，其實咁樣唔係一個最理想，呢個靠實，唔係一個最理想嘅做法嚟嘅，唔係咁樣企直嘅。你反而咧要諗成條 spine 拉向上，而個 tricks 就係將對襪擺喺個頭殼頂度，
我哋用個頭殼頂由曲側將個物頂向上，再試多一次，將個物頂向上，接到。咁喺 downward facing dog 入邊咧，有好多 misconception。downward facing dog 咧，留意一樣嘢就係、啲人會覺得啊拉腳拉腳啊，做 downward facing dog 嘅時候，喂你好緊啊，伸直啲隻腳，伸直啲隻腳，好，我由曲變直啦，我就咁樣拍住自己向後噶啦，咁樣拍咗自己向後，冇好處嘅。點解咧？我做多一次啊吓，你今次要留意嘅咧，就係、我呢、個位。中背至到屁股，中背至到屁股呢個空間，望住咯喎。好，又咁樣，我拍直隻腳，定好咗啦嘛，中背至到個中背至到個屁股，係係，見唔見到我為咗伸直隻腳咧？我中背至到 pat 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攣咗，原本由咁樣變咗做拱咗腰，係啦，今日。咁不如我哋睇下咧，我哋不如睇下一樣嘢咧，就係、我哋舉起隻手，企直，拱腰，企直，我齋拱腰啫喎，見唔見到？睇多次，逼大家睇多次，其實係企直咗，我淨係將呢條腰送向後，咁我已經縮咗膊啦，救命，係嘛？再加埋有一樣嘢就係地心吸力。地心吸力嘅意思，即係呢個係地心啊，係 center of gravity 永遠係向下嘅。我喺呢度放，喂，佢係會跌咗落嚟噶嘛，咁佢會有吸力噶嘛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將個重力放鬆，我頭放鬆嘅時候，個頭放鬆啊，咁我咪中咗落去地下咯，咁我咪越嚟越重咯。咁跟住我要 support 我成個上身嘅重量嘅時候，喂，好鬼重啊！咁我咪再推咯。最有趣嘅時候，我再推我又搏濕咯喎。咁其實一個係特級惡性循環嚟嘅，係啦。嗯，入邊有好多細嘅點，係啦。你哋可能未必要記住點解咁多咁多嘢嘅 elements 加埋會錯。你哋依家要學就係做啱嘅方法啦。頭先講嗰個懸空咧，係你由曲腳跟住一嘢想蹬直隻腳啊嘛。咁你可唔可以喺字面上面諗係慢慢伸長咧？同埋點解你要諗？你要諗嗰件事係曲腳，一定要由曲變咗就即刻係直咧？有個過程，由曲慢慢冇咁曲，再冇咁曲而趨向直嘅方向，咁先係最好嘅。嚟咯噃，好。嗱，呢個 downward facing dog 一定要曲咗腳先，跟住咧，兩個好啱係接埋噶嘛，佢繼續，你容許佢繼續去接埋，跟住慢慢將個 pad，諗住將個 pad，送向天花板，送向天花板，送向天花板，喂喂，嗰張好慢喎，咁就夠噶啦，其實，因為你哋如果上嘅 class 咧係 group class 嘅時候咧。group class 嘅時候，老師只係可以俾一個最大嘅方向，又或者個動作做個動作嘅時候，大部分人會攞到嘅好處去講，由曲腳變咗做伸直腳，由曲腳由曲腳變伸，嗯，簡單講就係downward facing dog 有拉腳呢個係最 immediate 嘅果效。咁但係係咪要將個人倒轉去做拉腳呢件事咧？其實你咁樣都係噶咯喎。咁可唔可以思考下點解我一定要做 downward facing dog 啊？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只係講你唔可以急由曲變伸直隻腳，因為 downward facing dog 第二個最大嘅好處咧，其實可以幫大家開背。誒誒，其他老師都唔會
教你喺 downward facing dog 度開背嘅，因為當你調轉咗個人咧，當你調轉咗個人嘅時候，啊點啊點啊，伸直啊去邊啊去邊啊，咁其實係好唔清醒嘅，咁所以老師亦都唔會喺成班人可能十幾廿個人嘅時候幫你去 adjust，哎呀你咁樣就開到背啦。而今日因為呢個係 workshop 啦，咁所以我就會講啦，係啦，第一我哋要啲手指喐嘅，喐嘅，唔好俾佢伸向前，喐嘅。喐嘅，你可以跪住啦。如果膝頭哥唔係好舒服嘅同學咧，其實你咁樣就 OK 噶啦，唔需要咁樣坐晒落去嘅。好，我哋咁樣跪起身啦，然之後將手擺喺度啦，係啦，好，係係，我啲手指繼續有喐噶吓，哎，低好啲個鏡頭先，哎呀冇位，等等，唉，我唔知道水平面都唔 OK 啊吓，好啦，呢度好，咁咯喎，然後咯喎，腳趾踩翻住，瘋狂彈琴。哎呀，我諗到啦，呢個係叫做彈琴手啊。好，瘋狂彈琴，夠啦。喺度留意住咧，你個手板唔好撳晒落去。你咁樣撳晒落去咧，你又會促使自己縮膊噶啦。係啦，有個有半個檸檬，半個橙喺呢度。係啦，你掂脊嗰度咧，只不過係呢一個位置嘅啫。OK。係啦，呢啲手指攞起都唔緊要嘅，總之唔好俾佢壓實，咁樣壓實就縮噶啦。好，然後咯喎，踩住啲腳趾，我哋將個 pad 送向後啫，淨係練呢一樣嘢，觀察咗自己喺唔縮膊嘅情況下，個 pad 挨向後，慢慢做咯喎，唔好咁樣坐向後啊！咩叫坐向後同送向後係兩回事吓？坐你係突然間將個 heavy weight drop 落去。drop 落去就好容易失位噶啦，所有嘢做得快都容易失位嘅。好，我哋由跪起身啦，跟住慢慢將個 pat 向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邊個話一定要個 pat 坐喺腳踭嘅咧？唔係，唔係，我哋想將個 facing dog 做到少少拉腳嘅好處，而開到個背嘅。第二個重點啦，當你再坐嘅時候，吸氣。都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尤其是女士咧，隻手咧好中意伸直。我其實手臂都有 hyper extension 嘅，見唔見到？咁樣嘅都唔係直線嘅，呢度突咗出去嘅。咁所以咧，伸直手嘅時候，你要咁樣，其實已經係 OK 嘅啦。你要將個手踭放鬆，唔好諗咁樣拍出去係最好。哎，唔好再上鏡啦，呢樣嘢好似好恐怖咁啊嘛。好，倒向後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好啦喎，搵到一個位置，唔好俾自己塌落去，見唔見到啊？塌落去又發生咩事啊？坐落去，咁我咪拱咯，我條腰又拱啦，我條腰又拱，我膊又縮噶啦。你最好咧，大家都有手提電話噶嘛，練習嘅時候影下自己個 side profile 係點樣打側影，係唔好將個電話擺喺前面，影住自己樣咁傻豬。好，講完咯噃。手唔好撳死，腳趾輕輕印住，將個 pad 送後，唔好坐落去，而條腰唔係拱起嘅，咁你就成功啦。跟住會有個心急，好想起機啊，係嘛？即刻去，係啦，即刻去。如果即刻去嘅話，我條腰又捲噶啦，我又拱噶啦。我哋要練個少少嘅力，係啦，今次手可以線後少少，諗住個膝頭哥，嘿上嚟。嘿上嚟，二手又唔會伸翻直啦，伸到又唔會 hyper extend 啦。喂嘿，有啲人會覺得好難嘅，點解咧？或者會唔會啲要戳起嘅，唔好戳。其實咧個巧妙好簡單嘅咋，你只要咧將自己嘅腳接埋咗之後，將個 pad 好似有人拉你條褲，拉向後，拉向後。好啦，有人拉我條褲，哎，我唔有人拉我條褲，但係我唔想俾佢拉住，咁我個 pad 咪跟住咗向後咯。係啊，唔係用啲乜嘢力去做呢件事啊，有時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
咁拉我條褲，喂，咁我膝頭哥就離開咗咯喎。膝頭哥離開咗之後咧，我大髀同小腿係黐埋噶嘛，有啲汗啊，我唔中意佢黐住啊，我唔中意打翻開，搵啲冷氣送入嚟吹涼呢個位先，係啦。點解要作埋啲咁樣嘅 Q 咧？因為如果你個腦又諗住我上咗嚟，伸直隻腳，咁我條腰又拱噶啦，係啊，有好多少少嘅 trick 嘅，咁我就將所有嘢依家擺埋一齊，大家試下下。呢個位應該 OK 嘅，得得得得，好，個姿態住，係啦，手咧唔好諗話，去呢度遠啲，拉長啲就好啲。好自然嘅，每人身體有佢嘅 ratio，就唔能夠講話邊個長度係最好。呢個係喺度，我想擺呢度。如果我要，如果我諗住要，哇去，哇哇哇，其實呢個唔係我身體最 optimal 嘅距離嚟噶嘛。咁你冇理由咁蠢啫，擺呢度，係啦，咁咁咁啊，差唔多3次都係呢個位，擺。手唔好印實，係啦，唔好扼晒落去，留翻少少空間，係啦，少少空間，彈到琴嘅腳趾印住，然後有人拉我條褲，我唔想俾佢拉，係膝頭哥就起咗噶啦，唔想俾你拉啊，好，咁然後咧，繼續有人拉住條褲，拉住條褲，拉住條褲喺呢度先，係啦，比較腳係比較緊嘅同學咧。你可以將腳分開。我建議咧，唔好上咗去嘅時候咧，咁樣先分開腳，落翻嚟分開少少，係啦，冇咁實，眼望前，係啦，唔好望咁高喎，係啦，拉褲，膝頭哥離開，繼續送向後，送向後，送向後。其實你送向後咧，個大髀同小腿空間就打開咗噶啦，唔好擔心。見唔見啊？隻腳就拱噶啦，條腰好，就咁送送送，搵到一個位咧，係啊，你係覺得呢啲位置會開始酸，見唔見到我呢度都有脹脹地啊？因為你係用你嘅背肌去支撐你臀部拉起嘅時候身體嘅重量，係啦。我依家又倒翻轉頭講翻你個你個膊頭同耳仔，仲有一個少少嘅要訣嘅。好，我要轉埋呢，係呢邊。哎，就係咧，誒，當你個 pad 其實黐住佢，黐住我眼啊！你個 pad 認真好啦。當你個 pad 移向後嘅時候咧，當你個 pad 移向後嘅時候咧，都會好自然。其實喺前面咧都會咁樣縮起咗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弊啦，大家好尷尬，要等一等我要攞個髮夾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！仲要聽到啲好嘈嘅拖鞋聲。OK OK，我唔想再拍過啊，因為個拍頸，大家容忍下，唔好意思。好，啲頭髮喺度係睇唔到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冇嘥時間啫，冇嘥時間將呢條頭髮擺上去啦，由佢啦，好唔好？OK，好，當你個屁股離開嘅時候，其實好自然噶，唔係你個身體，即係唔係你做錯啊，係啊，但係咧，你你個身體好，我呼吸下先，
多多包涵問下，如果你聽到呢度嘅話，你都想學嘢。好，我意思就係話你身體嘅結構咧，其實你個屁股移向後嘅時候，或者移向上嘅時候咧，膊頭係會自然縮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個mind要快過要做好準備啊！當我個 hip 離開嘅時候咧，你要諗住離開嘅時候，你要諗住膊頭同耳仔已經要有一定嘅距離啦。嗱，如果我冇準備嘅話咧，我就會嘿咁樣縮咗啦。應該睇到，OK，睇到做得好。但係如果我預備我個 hip 喐啦，我保持膊頭同耳仔嘅距離咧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嗰個縮膊嘅程度係減少啊？係啊，其實入邊係做咗好多嘢嘅。你要唔縮起嘅時候咧，你會間接用到腹肌，真係噶，試下啊！我哋由坐喺度咁樣開始先啦，喺度，我嘅耳仔同膊頭要保持距離，係唔好俾佢縮，唔好俾佢縮。當我個屁股一褪後嘅時候，呢個位置會實噶，係啊，大家研究下啦。好，擺手喺度，彈琴手，我諗到啦。好，彈琴手，然後腳趾印住啦。好啦，講咒語啦。我膊頭，唔係我個 hip 移後啦，膊頭同耳仔距離要 hold 住。係啦，OK 的話就有人拉我條褲，膝頭哥離開，跟住再送向後，將個屁股送向後，送向後，送向後，咁就係嘅啦。其實你要攞到起手，你要攞到你要攞到呢個位置嘅伸展，同埋腳係咪真係要有拉有 stretching 腳後方你 hamstrings 係咪亦即係要有伸展嘅感覺係咪咁重要咧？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唔係咯，係啊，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好好戒除你壞習慣嘅set up 嘅動作去 check 翻，係啦。不過我係講緊 under condition 就係你可以嗯處理到可以將呢個位置，你身體可以將佢分開，可以將啲繃緊鬆開，咁先可以透過 downward facing dog 再增強呢一個嘅好處啊嘛。咁但係啦，如果有啲人真係對住翻工，仲要 OT，O 完 T 之後翻屋企都仲要再做，我真係好緊喎，我點樣 downward facing dog？點拉口？喂，塞住咗喎，咁你就要。喺第一個 workshop，第一個 workshop 入邊咧，第一個動作係啊，咁我會有 link related 翻喺嗰度啦，related 翻喺嗰度講得好差，係啦，我會加翻條 link 入去啦，你要睇第一個動作，記住咧，督住自己隻眼，嗰個咧係 warm up 嚟嘅，嗰個唔係第一個動作，呢個打圈嗰個先係，係啦，我自己個人嘅教學特色咧，就係我講啲嘢講得好細緻、好深入，亦都有好多學生嘅事例去做 backup 啦，咁所以會攞到普遍人犯嘅錯誤係乜嘢，咁我都會喺呢度分享嘅。咁所以咧呢個段片咧，呢啲嘅 workshop 咧，其實係教學內容嚟嘅。由於嘅資訊有樣資訊係太多，咁你哋聽唔明嘅話，可以再翻嚟再聽啦。希望你每次 review 嘅次數要睇翻唔記得咗我睇翻咁嘅次數越嚟越少，而直至到有一日我唔使睇佢啦，我所有嘢都記得晒啦，咁我已經學咗啦，咁就係呢一樣嘢你 master 到嘅一個小小成績表，係啦。我仲有啲咩想講咧？其實我想補充埋，做嗰個 workshop one 畫圈嗰個動作係，大家知唔知道咧？我哋嘅胸肌係啦，譬如我哋講我哋嘅腹肌，拉起件衫，有啲six pack 咁樣啦，有啲紋理咧肌肉咧係打直生嘅，咁但係有啲肌肉咧，佢係打橫生嘅，我哋胸肌咧就係喺呢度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舉起手，
尤其是大向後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呢啲又咁樣舉咗上去啦。呢度框住咗嘅，定住個位嘅，係啦。大向後嘅時候咧，見唔見到呢一條肌？你一路向後去拉長，你可以加多少少幻想，其實唔係幻想，你加多啲想象嘅力量咧。其實當你個手踭大後嘅時候咧，其實呢條肌肉係 stretch 緊嘅，拉長緊嘅。咁誒，我唔知我講咗幾耐啊，不過希望大家喺 Downward Facing Dog 嘅進程上面有進步啦。咁下次見。